爭啲 get 唔到佢講嘢，嚇死我！6點揾緊周公，可否去佢度播？哇，咁樣唔好啊！你講多次普通話受限，即係咩啊？普通話受限即係咩啊？睇自己啦，我係中意自然啲嘅 feel 嘅話，我就唔會化妝，同埋我好憎化妝。Hello 鸚鵡，你6點出去做咩？出去返學，返香港返學。多謝仰望哥嘅關注。受限，係咪咁樣讀？應該冇錯咯，嗬？應該唔會錯嘅。係啊。吓？好明顯換 account 啦，仲換名。你碌咗咁多次，你問我係換名定係換號，我係答你定係唔答？你做乜開始背脊唱情歌嘅 ？Hello 羅生，講錯音調，受限係咩？我唔知喎。哦，改咗名。你依家講粵語為主，講普通話好少。我琴日有用普通話直播。點解呢度可以講粵語？因為我認證嘅咋，因為我係香港人，我認證係香港身份證。你依家講粵語為主，講普通話好少。琴日有用普通話播，但係好似咧大家唔係特別想聽，跟住咧就播翻粵語。你點知我準備去考普通話水平測試嘅？你點知㗎？Hello 安好，乜你又知嘅？咁聰明，咁醒目。多謝小禮物，多謝。Hello， 播翻粵語最好。真啊！我依家咧一啲都唔想理佢會唔會警告我，一啲都唔想理。粵韻風華，我呢度好禮貌嘅應該，除非有啲咧好唔禮貌嘅人。少少靚啦，少少。講多就唔可以再多啦，最多咁啲哚。我琴日有開。Hello 豪仔。我咧再唔播咧，大家咧就要將我咧掉喺10萬8千里遠啦，可能就唔記得我啊。係啊，豪仔，你好啊。你有冇睇過香港金牛？佢咪嗰個咩富豪集團嘅咩？應該冇錯啊，嗬。咩黑影啊？你好啊，醉龍堂。繁體字啊，幾好。過嚟學粵語，歡迎你啊，嗬。唔好免費啦，俾啲醫藥費俾我啦。我買嗰啲咧叫咩？枇杷膏啊，好貴㗎。主播依家聽講依家香港講粵語嘅人都開始越嚟越少，呢個係真嘅。你唔係籃球博主咩？我唔係籃球博主，只不過係中意打籃球。籃球博主咧，人哋去打 CBA 啦。豪寶係啊。有冇睇煙花？冇睇啊！我唔中意睇煙花，唔知點解。多謝 Li 嘅小心心，多謝。篤波打台球咪即係篤波。你一個係書面語，一個係口語，你想講邊個咪講邊個。多謝分享直播間，多謝大家關注。點解香港都會出現呢種情況？普通話同粵語本應係共存，其實咧係你想講乜嘢就講乜嘢。anyway 而家咧大家都中意講普通話啦，或者係佢學嘅專業要學普通話啦，所以咧就越嚟越多啦。加埋好多大陸學生喺香港讀大學，所以咧就會越嚟越咁樣普及咯。所以我覺得香港越嚟越多普通話呢啲都唔奇怪。我都喺香港買，我想講。Hello 啊，明明。Hello 紅白，聽得明就係唔識講，跟住我講。睇你直播幾耐可以學識粵語？問下呢度嘅118位朋友，大家睇我直播幾時學識粵語？你覺得我口音似邊度，我就係邊度人。你覺得係非洲嘅話都可以嘅。照單全收。我唔中意，我覺得薑茶而家咧太興啊！呢個天氣好鬼熱啊，熱到燶啊！仲飲呢個咧薑茶咧，我驚咧噴火啊！床單咧一瞓醒咧有人影啊！你明唔明啊？
我覺得好涼爽咯。其實咧，我都係希望普及普通話嘅同時，都要咩話重視一下粵語嘅傳承。Hello 啊，總裁，可以試下檸檬茶，睇 TVB 學粵語。Hello 啊，多謝明明嘅粉絲燈牌。我想講咧，你唔使碌好多次，你望一次咧，我見到咧就會答你。如果咧我唔答你，即係代表我唔想答你呢條問題。碌得太多咧，我會拉黑。Hello 鹹蛋超人，你可以去睇好多咧，超級無敵多。我想講2000個直播裏邊咧，有1800個應該都係講普通話，你可以去睇。我梗係聽啦。點解你唔去拍戲？因為冇人揾我。Hello 啊 ，Hello Ly，Hello。係咯，即係咧，你覺得我係邊度嘅口音咧，我就係邊度嘅人。你好啊，廣州講粵語都會俾超管警告。係啊 ，Hello 黃月。我今日先打完波啊，打比賽今日咧好鬼攰，因為我係貓頭鷹嘅嗰種咧。夜晚唔瞓覺，朝頭早唔起身嗰種，係咪月光光照地球嗰個啊？打咩波？籃球啊，basketball。Hello 番薯槍，你碌咗個燈牌，終於見到你。你會唔會認同粵語歌嘅市場會越嚟越少？反正我係唔認同。如果市場細嘅話，粵語歌手都唔會去非粵語地區開演唱會。其實咧，蘿蔔青菜各有所愛，就好似你中意睇呢個主播，佢中意睇嗰個主播一樣。都有啲唔識講粵語嘅朋友咧，中意聽粵語歌，所以咧就好似有啲外省嘅朋友咧，中意聽家駒嘅《海闊天空》啊嗰啲歌咯，差唔多。打波請你食火鍋，我請你食火鍋就有份。多謝小籠包嘅粉絲燈牌 ，love you。多謝頭石哥，你係香港定係喺深圳多？梗係香港多啦，淨係得禮拜6日喺深圳。點解夜瞓皮膚都 OK？ 我想講咧，今日打比賽超多網童啦，跟住咧佢以為我化咗妝，其實我冇化妝，跟住佢問我護膚品係乜嘢？其實咧我又唔中意化妝啦，又唔中意補水啦，洗面奶都唔中意洗啦，面膜都唔想敷，我想即係嗰種，我屬於嗰種。天才波，我阿媽生嘅。係啊，關雲長，所以咪講我係唔認同，我都唔認同。我嘅歌單裏邊咧，200首歌裏邊咧，差唔多個半應該都係粵語歌。Hello 啊，好啊，多謝來看你嘅燈牌，多謝。多謝0021嘅粉絲燈牌。睇嚟你係籃球，我唔係，我淨係一個中意打籃球嘅女仔。歡迎萬里挑一加粉絲團，大家咧可以咧申請下粉絲，唔係加入粉絲團之後咧可以申請下粉絲 group。多謝大家嘅燈牌啊！多謝。Hello 啊，實力巨足，多謝你嘅關注，多謝。Love you so much。講晒 OK， 多謝實力巨足嘅粉絲團。Hello 小王子，香港九龍，我新界，勁唔勁？我43分，所以咪講，如果會越嚟越少粵語歌手，就唔會去，差唔多。但係咧，我想講演唱會咧呢件事咧，我係搶唔到飛嘅。粉絲 group 有咩內容？普通內容咯，分享日常咯。大家咧 cap 我啲靚圖 send 翻出嚟咯。梗係唔係啦，Hello 我聰，梗係唔係啦。有冇校隊？不嬲都校隊，小學到中學畢業都係。依家咧大學都準備係啦。放假未？香港淨係放1日咋嘛？10月1號，我朝頭早又要翻香港噶啦。聰明啊！弱水之瓜。
好少，梗係唔係啦，超多靚女咯香港，勁多，多謝有實力巨足嘅為你閃耀，多謝多謝。係啊，香港值得一㗎咋，諗太多。平時去唔話你知，多謝有實力巨足嘅為你閃耀，乘以1、2、3、4、5、6、7、8、9、10、11，多謝。梗係 Coolie 啦，因為我射手嚟㗎嘛。香港嘅中六畢業，即係等於大陸嘅高中畢業，即係等於大學。但係香港有復活節同聖誕節，但係咧而家大學係冇嘅。Hello 迷哥，Hello 924，梗係未啦。我想講咧，呢度140個人應該有超過130個人都係為咗聽我講嘢而嚟嘅。我哋咧可以打下賭。Hello 小藝人，依家深圳講粵語嘅。多謝我實力巨足嘅 Kiss， 因為我想講呢，本身我有打過排球嘅，小學係校隊排球，都係籃球，都係田徑，都有玩，有跳繩啦。跟住我覺得呢排球實在太痛啦，打到我隻手太痛啦，所以呢就冇再打排球啦。讀咩專業？你哋估下我讀咩專業？你哋估下？你哋估下？Hello 啊，用喎，我真係有掉過十心波，你點知啊？小學嗰陣時叫做擲壘球，我擲好遠咯，2個籃球場。小學嘅時候，2個籃球場。多謝有曾經讚我。係啊，大學啦。唔係教育。我中學係文理科都有嘅。有冇擲到校長？擲咗去隔離門口咯。Hello 啊 QI， 喂，如果餵養會唔會睇太長時間？冇錯，傳媒 no way。係啊，幾高166，讀體育，我唔讀體育，讀乜專業？我讀酒店旅遊。點解唔打冰球？因為香港冇冰球，因為中學冇冰球，因為小學冇冰球。仲可未生？我都想生，我唔知啊。但係咧，呢排肥咗6斤。因為咧個名唔好聽，所以咧我叫咩唔擺爛，即係話俾我知以後唔好擺爛，多啲直播，唔好咩？咁我要講咩要擺爛啊？咁我以後咧就少啲鬼。我都上170，幾時參加香港小姐？個個都叫我參加香港小姐，其實咧都冇人理我。到時咧去咗咧就冇人理我咧，跟住咧連嗰個咧第一輪都過唔到咧，就好搞笑，喺度自成。Hello 肥肥，你係由幾多歲先至開始鍾意籃球？小四冇拎獎，拎唔到。你1.9米咩？我2.8米，我2.8米。歡迎風 BB 加粉絲團。呢個唔識讀，下咩啊？下契啊！香港小姐好多年都唔得啦，真。我想講之前啲港姐全部睇晒 anyway 超靚女，靚女都報警。頭髮2.8米就係我份，頭髮2.8米冇營養啦，我骷髏骨啦，頭髮2.8米。咦？今日又有禮物清單咯喎！哇哦，係啊，我1.2米，重185，哇！求下救，曹州陳1.2米，180斤。我哋投你飛，其實咧投飛重要啲咧，定係我勁重要啲啊？冇錯，冇緣分，但係我去，其實咧事實係我去過天河比賽。開始擺啦 ，Hello 莫提，我見到你啦，我依家見到你啦。哦，咁我輸硬啦，我冇後台，打唔到波，我聽日考試。我隻眼大隻，眼細隻咩？一大一細，咁樣。Hello 啊，佔美，咁樣。
但係我淨係得呢隻眼識 wink，但係呢隻眼我唔識，唔知點解。Hello 小跟班，多謝關注。講粵語靚嘅女仔比較少，多謝莫提 BB 嘅 kiss kiss。我覺得呢隻眼識 wink，但係呢隻眼唔識，唔知點解。多謝我莫提 BB，手機都有後台。係啊，香港放咗一假嘅咋，咪玩啊大佬！一日嘅咋，黑奴啊！你明唔明咩叫黑奴？黑奴就是這樣子的。快啦！快做咩啊？上人啊！上人啊！上個鬼咩？上 pat pat 咩？冇見到有人。kiss kiss。快一日就投訴佢啦！我都想啊，去邊度投訴？有冇用教育局同意喎？教育局同意可唔可以投訴啊？大家電話嚟啦，乖，乖啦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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依排咧成日去睇其他主播直播，喺度學嘢，但係仲未學識。我唔想再答呢條問題啦，有啲弱智。呢條問題有啲弱智，對唔住。梗係唔驚啦，一啲都唔驚，零驚，零驚零驚。呢條問題咧答咗咧冇10次都有8次啊，冇考慮。Hello 志志雄，多謝健大師嘅關注，多謝黃師傅嘅關注，多謝。咁唔好啦，唔好啦，唔好啦，多謝志志雄嘅小心心。我講咗成日喺深圳比賽咧，大家咧好似咧隻眼唔睇，隻耳仔唔聽咁樣咧，我真係想兜巴星死你㗎啦！我真係想兜巴星死你㗎啦 ！Hello 榴蓮，比賽啊！我琴日咪講過啦咩？今日又問，我真係咧隻眼又唔睇啦，隻耳仔又唔聽啦，粉絲 group 又唔睇啦，喺度問，我真係想升你㗎啦！多謝兔仔關注。啱啱先講完，我今日比賽16強，我追平咗比分之後咧，我哋贏咗第一場比賽，輸咗第2場決賽，you know？籃球比賽真係金魚記憶咧，隻眼又唔睇啦，個耳仔又唔聽啦，個 mon 又唔睇啦，我唔知點樣答你㗎啦。真係啊！做咩啊？好嘈啊！好嘈啊！哎呀，好煩啊！唔好啦，唔好嘈，唔好嘈。噓。A level 認受性唔錯，好過 DSE。我新嚟嘅姐姐，我唔會啊。8強輸咗啊嘛，耶！8強輸咗咪16強咯，8強贏咗咪4強咯。唉。我唔生暗瘡㗎，我吹你個大頭鬼！我唔生暗瘡，唔要，生你哋嗰度我唔要。你呢個咧，我想講咧，你講嘅説話咧，同你個名一樣戇鳩咯。我想講族人就係族人咧，咩都唔識喺度講咧，得個 H 字嘅開頭咧，我唔知你想講乜嘢，可唔可以躝出去啊？可唔可以出去啊？你好嘈啊！騷擾到我隻眼咧，同埋我個耳仔。多謝啊！多謝你啊！多謝呢個嫁衣正，踢咗啦，拉黑咗啦，冇嬲，拉黑完啦！但係咧，我想拉黑之前咧，屌佢2句，跟住咧佢就咧又鬧我唔到啦，所以咧我就會好 happy，你明唔明啊？佢咧講完我之後咧，我就拉黑佢，唔係我鬧完佢之後咧就拉黑佢咧，佢就入唔到嚟啦，佢又唔可以揾我啦，所以咧我就會好 happy，我就會鬧完佢之後再拉黑佢。多謝 TD， 多謝小福豬豬嘅粉絲燈牌，多謝冒號2個點嘅關注。女男，今日女男。多謝遮住我嘅心嘅關注。多謝村長，值得慶祝，你又唔俾翻個燈牌俾我就慶祝，我唔俾你慶祝啊！Hello 煩不煩人？好啊。假伊朗 ，Hello IU 君，多謝 IU 君嘅粉絲燈牌，終於見到你啦！終於見到你嘅燈牌啦！多謝9月44嘅 kiss，對唔住啱啱鬧緊人唔記得咗。
香港睇唔睇外來新貨本啊？梗係打去睇啦！個叫我唱嗰個最怕日日要煲靚湯，要煲靚湯，日日叫我唱依個，你明唔明啊？跟住咧就叫我跳。南柯北調一鍋粥，我詐傻扮懵我夠醒目，為求家和萬事興，哪怕烏龜日頭縮縮，就依個咯，唔係咩？你邊度人？我口音似邊度嘅？係乜嘢吸引你嘅？我就係邊度人。你中意睇七比嘅放學，全部都中意。我想講，我唔識煲湯，但係咧我識煲，我乜都唔識煲，我識番茄炒蛋。我係香菇，我咪北菇。煲冬瓜，煲咩冬瓜？佢有出新版咩？我冇睇喎，真係嘅咩？好多集我都睇過啦。唔應該睇 TVB， 你想睇乜咪睇乜咯。Hello Leo， 佢係搞笑咯，其實大家應該係睇個嬌姐，佢真係好搞笑。你識吃火鍋？係啊。我冇睇，咁我真係冇睇啦。咁我真係冇睇嗰個新嘅嗰幾年型嘅嗰個。我好蠢㗎，長期聽下你講嘢會變得越嚟越聰明。咁我真係有啲神力，我有神力。我想講，我一直追嘅都係之前嗰個好老嘅嗰種咯，跟住咧差唔多全部都睇晒應該。碌到冇睇過就會睇。外來新貨本地嚟我冇睇啊，依家好耐冇睇啊，但係咧佢哋會叫我唱。笑死！識唔識背地鐵站？唔識。番茄炒蛋冇機會整。多謝 Andy 嘅關注。魔術，你估下魔術係咩？你仲攞就話俾你知。大家估。Hello 啊，康康。正常啦，基操。多謝50嘅關注。又選港姐，又叫我選港姐。多謝 I B B 嘅私人飛機，我先 follow 你，之後咧落播你就知啦。你落播就知啦。薑葱雞、豆豉鴨，我全部都唔識。對唔住，我全部都唔識。我邊度人？好明顯 HK 啦，好明顯 Hong Kong 啦。鐘哥話：Hello 陸鱷魚。鐘哥話：説話幽默，直入一刀見血。哇！咁血腥。HK HONGKONG。多謝夏明嘅關注，多謝大家嘅關注。執你個大頭鬼都話 tomorrow 考試咯，唔係話 today。唔係啊，係淨係得一個人睇嘅咋，唔可以大家睇嘅，要偷偷地睇嘅，又唔可以講得好直接喎。以後會唔會來內地發展？呢個問題我暫時答唔到。如果我嗰陣時想嚟內地發展呢，我都唔會返香港讀，唔係繼續喺香港讀，所以我應該短期內係唔會考慮，除非真係呢，佢同我講話有4000萬喺我面前啦，我即刻就嚟，幾時想帶 account？有排，冇1個月都有半個月。豆豉鴨我食過。白切雞唔算薑葱雞，唔算。真係，我唔想鬧人啦，唔好逼我。唔關呢個事。多謝6米地王嘅小心心，大家仲有我哋嘅紅包，我哋9244嘅紅包仲有200秒，加油！睇下邊個幸運兒。我準備咧送小禮物，如果大家有燈牌10級咧送小禮物，我要諗下送啲乜嘢。你諗住想要啲乜嘢啊？多謝小心心，多謝大家關注，多謝大家小禮物，多謝。
多謝 IU，多謝豬豬，多謝傾城，多謝火幻拍，多謝麥恩利送個籃球。有冇月餅？有你個大頭餅。我自己整嘅可唔可以食㗎？我依家有啲驚咧，我自己整嘅我驚咧食到你屙肚，跟住賴埋我，又我數死得啦！多謝阿傑嘅關注。粵語嗌交係咪咩啊咩啊啦啦啦啦？應該就唔係嘅。媽媽出嚟做未有咯，仲7萬，哇七毫子都唔知有冇。哇！你咁你真係有啲變態。我知咩毛啦，9毛要唔要啊？9毛。你留下香港讀書絕對係明智，香港學師傅學死國際冇錯。呢個就係我哋嗰陣時考慮嘅問題。係咯，我驚咧你食到屙肚入我數啊！你明唔明啊？你係女漢子性格定係疏女婉妹性格？我屬於睇人，即係好似咧，我而家好心平靜氣咁樣同你哋傾偈咧，大家會覺得我係淑女，似媽咪。但係如果咧有嗰啲戇鳩咧嚟惹到發爛渣咧，我就係潑婦。咩星座？金牛座。Hello 啊，史克羅。Hello 啊，楚婷。啊！死啦！流血。睇你玩啲乜嘢？如果你齋玩嘅話咧，應該就係車費嘅問題。冇錯，疏女。多謝魚嘅小心心。我好細個嗰陣時養過拉布拉多兩隻，一隻100斤，兩隻200斤。點解流血？咩嚟㗎？call 車。屌人重點會斯文，人之常情，冇錯。Hello 啊 Yuki， 香港搭地鐵，睇你去邊啊？我冇啊，我冇考車牌。Good night， 我冇賣啊！你知唔知送咗去邊啊？Hello 5哥，我識聽客家話，我識講粵語，識講普通話，英文應該係 Hello bye bye。如果呢個都計嘅話咧，咁應該係3種語言。內地去香港使唔使重考？我唔清楚，我淨係知咧，如果我考內地牌咧，我就可以買香港牌。河源咩河源？做咩要抱我起身啊？冇啊，報到幾點？我想3點落車。因為我阿爺阿嫲係講客家話，唔好太夜瞓，我努力。我係呢排唔得閒啊，揀啲奇怪嘅嘢咧，好麻煩。多謝邵紅塵嘅關注，多謝陸記嘅關注，多謝用戶關注，多謝車友會嘅關注。邊度嘅客家？其實大家講客家話，基本上可以都聽得明，可能係有啲咧語言天賦，基本上都聽得明，只要咧唔係好難。冇錯。咩錢啊？邊度有錢啊？我執。多謝明展 Yuki 關注，多謝。死啦！大家唔講嘢有啲唔習慣。Hello 啊 ，Hello Yuki， 係啊 K。終於咧，唔係一入嚟就問我喺邊度人嗰啲咧戇鳩，你都唔關心啊嘛？邊度都唔知。因為唔係我 check 咯。Hello QVST， 梅州冇去過，你把聲有迴響，點解啊？係因為我把聲沙咗。冇咯，想講嗰個冠軍係真係有人哋咧，背景又有料啦，又識藝術體操啦，又係香港運動員啦，又好有口才啦，我真係講咧抵佢贏，雖然佢矮咗啲。
抵佢贏，佢其實幾靚女咯，同前面即係前一屆嘅港姐好似樣，24屆同25屆生得好似樣。因為大牙卡唔可以播啦，你快啲喺呢度重新亮翻個燈牌，重新養過嚟。有香港或者大陸車牌，淨係需要去對方交通部換證就 OK 啦，真係啊 ！Hello 啊，呢個唔識讀4個字。你聽日去邊度玩？唔係黃敏慈，我講冠軍舊年嗰個叫咩啊？死啦！舊年嗰個唔記得叫咩名啦。冇錯，差唔多。Hello 東邪，你竟然又碌到我啦 ！Hello 啊，清霜。黃敏慈唔係季軍嚟嘅咩？最上鏡小姐啊嘛，舊年嗰個。有咩要求？要滿16歲，跟住咧要最好就有人推薦，跟住咧學歷好似我就唔知啦，冇了解咁多。需要係女性，冇錯。佢冠軍個大頭鬼啊！冠軍係另外一個女仔嚟㗎，好似港大。喺度縱火，我唔上鏡，你搞錯啦！去港姐冇可能有上鏡小姐，冇可能。我屬於咧上鏡超醜樣嗰種。真係㗎，教埋我啊！喺入下粉絲 group 教埋我啦，咁我就唔使煩。都唔算唔靚嘅，個人癖好咯，睇你中意邊款咯。黃敏慈係屬於嗰種內地嘅網紅樣咯。其他都係自然嘅嗰種，即係好似天生嘅嗰種啦。有冇威教我就唔知啦。但係咧，佢哋係屬於內涵型啊。點解咁多參選港姐粵語口音唔正，或者係唔識講粵語？國際化，國際化。其實你哋冇發現呢兩屆嘅季軍都係唔識粵語嘅咩？大家而家都講緊。同以前嗰啲比，係呢個係真。你去睇完之前嗰幾屆，之前嗰啲嘅港姐就唔會覺得依家靚咯。但係都唔係話人哋唔靚嘅，冇之前靚啫。之前咧佢哋真係好港式咯，即係好復古啊！你明唔明啊？即係咧一睇就知香港人嗰種咯，好復古。咁其實咧，佢國際化啊嘛，佢又冇話唔俾嗰啲新移民參選，佢又冇話呢個，佢真係講你靚女，你有文化，你有背景，你咪可以參選咯。咁佢哋唔識講粵語，但係佢哋有港大嗰啲咧大學嘅 offer 啊、文憑啊嗰啲咧，佢哋都可以參選噶嘛，係咪？多謝天使哥。其實咧，之前啲咩小姐都靚㗎啦。其實咧，你哋話香港小姐唔靚女咧，不如調翻轉話中國嗰啲嗰啲咩環球小姐啊，咩小姐，總之超多小姐。我唔得㗎。打粵語用咩輸入法？語音輸入咯，應該喺呢度過半應該都係語音輸入。我睇過好多個咩環球小姐啊，中國咩大灣區小姐嗰啲咧，車模小姐嗰啲咧，基本上都係差唔多一個樣。我係普通人，人類，懶人鹹魚。我唔係女神嚟嘅，Hello 二師兄，我咪中山㗎。你覺得內地邊個女明星比較靚女？其實我覺得都幾 OK， 我覺得白鹿幾靚女嘅，有冇同我一樣啊？白鹿挺美的，我 get 到佢嘅樣咯，因為我係屬於嗰種中意佢五官立體啦，但係咧佢又唔可以太突兀嘅嗰種，即係咧佢俾我個樣嘅感覺咧係佢好點講咧？慈祥，唔可以講，不可以說是慈祥。即係咧，俾我嘅磁場咧係溫柔嘅嗰種 feel 咯，楊冪，自然，我覺得第一眼我覺得佢係自然，同埋佢係有眼緣咯，即係覺得
差唔多。點樣學嘅？眼緣，冇錯。就好似你嚟碌到我直播間，你覺得我個樣好惡，你都唔會入嚟啦，係咪？除非你係好中意玩 SM 嗰種，你就會去嗰啲好惡嘅直播間噶嘛。Hello 金牛。即係咧點講啊？有路人緣啊？路人緣嘛？眼緣差唔多啦，兩種意思應該差唔多啩。係啊，小鳥雀仔。係啊，雀仔。小麥當勞即係咩啊？咩小麥當勞？我唔踢波㗎，你同邊個講？唔係邊個同你講我識踢波？喺度藍魚。我乜波應該基本上都識，除咗足球同埋乒乓波。梗係啦，18歲唔讀書做乜嘢 ？Hello 啊，月桂。聽錯咗，嚇死我咩 ？Hello 啊，問蒼茫大地。Hello，多謝關注。打籃球我唔踢波㗎。Hello，11同學。乜嘢啊？呢句説話係咩意思啊？其實咧，你呢個字咧分開咧我就睇得明，但係如果你擺埋一齊，我啲睇唔明，get唔到你想講乜嘢。點解係捉波嘅？點解佢叫捉波？佢唔係應該叫踢波咩？你用隻腳踢㗎嘛？捉波，你用咩踢啊？冇 AI 樣已經好好。我明你嘅 AI 樣即係咩意思啦。Hello W。之前8月係廣州東站嘅活動，係啊冇錯。多謝 BCY 加粉絲團，可能想講足球。唔怪得知啦，有啲驚唔到佢講嘢。因為包一係就足球，一係就踢波，差唔多意思話。書面語同埋口語嘅分別。多謝大家嘅關注啊！歡迎大家嚟到咩直播間。你係咪有做健身？你點知嘅？你邊度睇得出㗎？你係咪想講依度？有做。死啦！好痛！你講乒乓波、足球，點解唔係足波？你作品有馬甲線。Hello 依依，原來咧你入我直播間之前會錄晒我全部片，跟住入嚟。我已經唔算直覺啦，因為咧練打波咧用呢隻手咧射波射得多嘅，呢度有啲點講咩？即係呢度有個寫分支。Hello BST。雖然你整體偏瘦，但係依然肩膀同埋腹部線條好好，因為練跳舞、跳繩、籃球乜都打。馬甲線係咪硬嘅？係咯，你呢度軟軟白白咧，跟住下邊會有一塊咧係硬嘅咯，即係咧你會摸得出有嗰個線咯。多謝你啊！男仔嚟講係標配咯，但都唔係嘅，有啲咧係大隻。Hello 觀察者，多謝失健關注。Hello PH27。Hello 天道01，好耐冇見。我前日碌到一個人好似你，即係邊個？多謝 PH7 嘅小心心，你好啊！練出嚟嘅，我梗係記得你啦。我記憶好好嘅，中意我嘅人咧，我會記好耐；唔中意我嘅人咧，我會記唔到嘅。Hello 啊，空頭拍，多謝陳生嘅關注。你中意我又唔俾個粉絲燈牌俾我，你又呃我，有啲細粒，邊度細粒啊？你講清楚啊，金牛。咁你記唔記得我啊 ？Best of the best。我知你啦，我知道你係邊個啦。多謝胡同學嘅啤酒，多謝天道01嘅粉絲燈牌，又翻嚟啦你哋。呢個咧，呢個 Y 咧，中意我冇燈牌。呢個金牛咧話我細粒又唔講清楚，咁我咧
你又知，梗係知啊！你去過大坑啊嘛。有啲肚餓，點解嘅？我今日未食咗撈蟹堡嘛，點解肚餓嘅？Hello Bobby，咁我呢？你都冇燈牌，我應該記得你咩？冇燈牌，我真係應該記得你咩？梗係叻咯，但係冇燈牌唔準你發爛渣。天生㗎嘛，18歲梗係皮膚好㗎啦，真係啊！你問我呢句説話，你講嘅説話係咪你老豆教你？咁你講嘢邊個教你嘅？你個仔你個女教你嘅？我覺得粵語好情屬性咁，台灣方言比較得意，你不如話日本嗰啲方言比較得意，卡哇伊啊嘛。卡哇伊，多謝小望嘅關注，你終於關注我啦，終於。多謝第5元素嘅粉絲燈牌，多謝 CSW，Hello 理想網來，卡哇伊啊嘛 ，QAQ 啊嘛，華達斯啊嘛，梗係得意㗎啦。冇燈牌嗰啲咧，俾我當足球踢；有燈牌嗰啲咧，俾我錫2啖。Hello SAM，轉風格。不嬲都係咁樣嘅風格，只不過你嗰陣時冇咁突出啫嘛。仲有呢鬧我嗰啲呢，就俾我抌上天花板。多謝小傳奇嘅關注，多謝真晒關注，多謝某年某月某日某某加粉絲團。你係比較少見嘅隻樣可愛、身材苗條，你好需要麼？我唔需要喎，但係我想要啊嘛，需要同想要係兩回事嚟噶嘛，有誠意啊嘛，有燈牌。Hello 啊，呢個何成遇到中意嘅女仔點算？佢好好睇，但係我冇入學生會，可能冇機會啊。其實呢，你冇入學生會同你中唔中意同埋有冇機會係兩回事嚟嘅喎。係啊，JIM，Hi。你中意佢呢，你就要大膽追；你唔追呢，你點會知你有冇機會呢？係咪？就好似你碌到我，你唔關注我，冇燈牌，你點會有下一個識我嘅可能呢？飛機魔術係咩？你碌個飛機出嚟你就知啦。你做咩搞個呢個咩嚟㗎？非主流，非主流藍頭髮。佢喺學生會，如果佢入有機會接觸。咁咪多啲參加學生會活動咯，多啲問佢又話：你哋係咪搞呢個活動啊？點樣玩啊？點樣加入啊？可唔可以拉埋我啊？可唔可以話俾我知點樣加？點樣參加啊？呢個活動流程係乜嘢啊？呢啲唔識問嘅咩？學生會啊嘛，佢為你服務㗎嘛。咁你哋傾得多，佢咪會對你有印象咯，係咪？唔好笑啦 JIM， 慢少少 OK，sorry 有啲急，對唔住，我想快啲結束呢個話題，咁我哋可以開始下一個話題，所以呢就會有啲快。Hello 啊，98有去啊，琴日先喺補體練波，練完波之後今日去比賽啊嘛，真係啊，只不過冇 send 出嚟啊嘛，喺粉絲 group 裏邊分享過啊，冇人理我，都話咗入咗粉絲燈牌之後呢，就可以入粉絲 group，又唔理我，聽唔明 ？OK，咁我講慢啲，我唔係婦女啊，唔係喎，18歲算唔算婦女呢？算少女唔算婦女，講錯。你多咗呢個咩字嚟嘅？調翻轉嘅唔知咩字。多謝，唔好客氣。咁你幾多粉絲 group 啦？知唔知啊？我係少女唔係婦女啊！我再講多次啊！我打你㗎啦。係啊。我今日把聲已經啞咗咯。多謝棒棒糖，落車咯，得16。多謝胡同學嘅愛你哦。兒童手指冇做指甲呢，冇着甲呢，就有啲似兒童手指。我喺你心裏邊，
如果你喺我個心裏邊咧，唔係喎。如果我喺你個心裏邊咧，我就喺你個心裏邊；如果我唔喺你個心裏邊咧，我就唔喺呢個心裏邊。Hello 啊，淼淼，係咪真㗎？梗係真㗎啦！多謝 LKBB 嘅 kiss kiss， 吊帶人生。多謝明月嘅關注，歡迎火星團加入，唔係火星人加入粉絲團。對唔住啊，想歡迎你加入粉絲團，你講成你叫火星團啊，對唔住啊，原諒我。刀馬，我都想刀馬，但係咧冇資格，因為我要打波啦，又要跳舞啦，之前咧又要咧翻嚟翻去啦，側手翻啦，打關鬥啊呢啲，所以咧就冇得 jack 甲。我驚畫親人哋，都驚我自己反甲。會唔會有一日我整咗指甲、染咗頭髮之後，你哋認唔出我㗎 ？Hello 000，有啲把聲，有啲咧頂唔住啊！等我一陣，休息10秒鐘。打咩波？打籃球。最中意啲有誠意嘅人問我問題就掟10粒小心心咁樣掟死我，太有誠意啦！多謝你。我超想做美甲，我超想染頭髮，但係咧冇機會咯。anyway， 因為咧一係就有啲咩籃球比賽，一係有訓練，一係有比賽。多謝有時候嘅小心心，多謝，真係啊！反甲太恐怖啊！紅色嘅頭髮，多謝有時候嘅小心心，你真係有誠意嘅啫。我見到你啦，Hello 羅馬。我識打羽毛球，但係咧羽毛球打得冇籃球勁，因為咧你嘅抖音話俾你知你中意我，KK Man， 多謝真生嘅小心心，多謝。氣質貼呢一塊，嗱呢？你中意咩人先？我中意對我好嘅人，唔限物種。如果一隻狗中意我嘅話，我都會中意嗰隻狗；如果嗰隻貓中意我嘅話，我都會中意嗰隻貓。如果你中意我嘅話，話唔定中意你呢。點定義？嗱，依個咧定義就好簡單嘅。你嘅信息咧 send 咗喺邊咧，即係代表咧你中意邊個。你嘅錢咧使喺邊個身上面咧，即係等於你中意邊個。明啦啩？就好似咧女仔咧，使時間啦，使陪伴啦，情緒價值啦，咁你仲要有一樣噶嘛？情緒價值、錢，仲有咩啊？冇啦啩？拍拖應該冇啦啩？Hello 啊 ，Honey， 唔係啦，我想講嗱，咁你乜嘢都俾唔到人哋嘅話，你憑乜嘢拍拖啊？我想問，我唔係話用錢嚟定義你乜嘢都俾唔到，你咁你冇錢，情緒價值要有啩？咁如果佢本身都過得好唔錯嘅話，佢就等於點樣講呢？一向自己使 ，Yes madam， 係啊嘛。咁你一個人本身都過得好唔錯啦，咁你兩個人可能會過得冇之前一個人咁好嘅話咧，咁你拍拖嘅意義喺邊度啊？如果你本身都你淨係爭一個有情緒價值嘅人，咁你咪揾一個有情緒價值嘅女朋友咯。多謝 HH 關注。沉默成本越高，對方價值越高。多謝阿鵬嘅關注。我啱啱咧有啲碌緊我講嘅嘢，真係賺。多謝阿鵬嘅粉絲燈牌有誠意，太有誠意你，多謝多謝。仲有咩要問啊？快啲問。你哋自己分析下我講嘅説話啱唔啱？咁你本身咧都係一個乜嘢都唔爭嘅人，咁你想拍拖一定有原因噶嘛？一定有原因噶。咁你就揾一個你覺得最 partner 嘅女朋友咪得咯，跟住咪追咯。因為咧，我有啲攰，你使你嘅，我使我嘅，其實都得嘅。但係你要比較一下嗰個女仔係咪身邊淨係得你個男仔咯？我想講，如果佢唔係好多人追嘅話咧，
咁你是但啦。佢覺得你 OK 靚仔咪得咯，話唔定佢都唔需要你俾啲咩情緒價值嘅喎。多謝火鍋嘅為你閃耀，多謝阿鵬嘅為你閃耀，多謝零嘅粉絲燈牌，多謝 CTY 嘅關注。Hello 想珍惜你，如果再睇你眼 ，Hello Marco， 你係姜濤，你唔好係姜濤啦。單身得耐就想拍拖結婚，拍拖耐咗又會想單身。多謝有零 BB 嘅小心心。多謝有誠意。都唔一定嘅，其實咧有時話睇 feel 噶嘛，大家而家咪最流行。多謝火鍋嘅 kiss， 依家咩最流行啲咩啊？睇感覺睇 feel 噶嘛，唔係咩？就算咧你唔靚仔，話唔定咧突然之間有個瞬間中意上嚟都冇乜唔可能咯。如果唔係嘅話，點會存在啲咩一見鍾情？係咪？我睇你第一眼覺得你好有眼緣，好中意你喎，咁其實你解釋唔到呢條問題嘅喎。拍拖件事一定係要兩情相悅先得嘅，除非真係咩有利可圖咯，差唔多。有利可圖，所以就唔使兩情相悅。多謝大家嘅關注 ，IG account 可否分享下？好似係叫做MM 橫線2set M 橫線，應該係。定係 CC 橫線 MM 未2set M 橫線，應該係呢兩個其中之一咯。可以嘅，合眼緣就係八字好高。咁其實都唔關八字事，可能係磁場咧，即係好似咧大家一眼睇得出，好似打波嘅喎，即係嗰種磁場，冇錯，上頭一種感覺。兩情相悅啊！你講兩情相悅？Hello 走馬觀花係18。Hello Leo， 乜你唔會好贊成我講嘅説話嘅咩？你係咪屬於顏控個類？我係時不時嘅，啱開始睇 feel。咁唔係喎，覺得好似 feel 多過顏控多啲。即係咧，我要覺得你係啱眼緣嘅人，我先會考慮你係咪靚仔咯。即係假設你啱開始見到女仔係渣女，你都唔會想溝佢啊嘛，係嘛？萬一佢唔受溝咧，萬一佢有仔咧，百幾人難得見到咁大嘅直播間，唔會啊肥肥，呢個直播間一啲都唔大，大家聽我吹水啫。冇壓力就唔會有 feel，其實唔係喎。話唔定你講嘢好幽默咧，話唔定我就係想有一個情緒價值嘅男朋友咧，係咪？呢件事你解釋唔到嘅喎。咁你點會知人哋有冇仔啊？佢又唔話俾你知，唔通開頭第一句你有冇仔，你有冇女咩？我覺得女仔反而唔一定睇樣，我真係唔一定睇樣。多謝18嘅 kiss。喂，其實咧，男仔同女仔咧，如果咧佢係想帶出去有面，梗係想自己條仔靚仔，自己條女靚女噶嘛，係咪先？唔係咩？多謝渣男嘅關注。嗱，而家你啱啱講完渣男嚟啦，多謝好好食嘅肥嘅天鵝之夢，多謝肥，多謝我肥肥嘅天鵝之夢。唔識肥，應該叫你唔識肥，唔係肥肥係唔識肥，祝你唔識肥，呢世都唔肥。相處一個月差唔多會感覺得出嚟，因為你哋而家未咩曖昧期，咩快餐式戀愛，你覺得咧唔 OK 咪？多謝東邪嘅天鵝之夢，咪一吊住你咪死，喺度架窒。唔會啊，話唔定咧邊日咧就遇到嗰啲中意你呢種肥肥啲嘅安全感啊嘛，大隻嘅有安全感，明咩？咁唔靚就唔帶得出街咩？咁其實兩件事嚟嘅喎。都話咗你中意一個男仔或者女仔，一定係有一個地方係吸引你㗎嘛。如果你做乜拍拖？點解揾佢拍拖啊？邊個都得㗎啦，係咪先？咁你呢句説話就有一啲抽象嘅話拍，咁冇計啦。天生有啲咩舔狗屬性，咁我冇辦法啦。有好職業，有樓有錢，呢個咪結婚嘅嗰種咩？如果大家咧拍拖嘅前提係想結婚嘅話咧，咁你就要自己斟酌一下啦。自己斟酌一下。拍拖，
自己斟酌一下啦。多謝小18嘅貓貓爪，喵！多謝大家嘅關注，都係 KALOK 嘅關注。Hello 唔識肥肥，你又翻嚟啦！多謝Hello 發財，Hello 海虎你嚟啊，海虎。點解越晏越多人嘅？啊係喎，我要同你講一件事。如果咧你係奔住結婚嘅情況下咧，就要好好了解呢個女仔，佢係有啲咩背景啊，同埋咧佢之前嘅過往，呢個係我嘅建議。多謝呢個兩個黑白嘅關注，爸爸，Hello VIN，多謝大家嘅關注。係啊，大家咧突然之間講到呢個問題咧，大家就會好好奇啊嘛。唔好笑啊！我係嚟學粵語嘅，而家幫緊你。多謝 VIN 嘅為你閃耀，有誠意，啱啱讀呢個名。家庭關係都好重要，我都覺得家庭關係好重要。但係咧，我屬於嗰種唔係好完美嘅家庭。但係咧，我嘅而家嘅咁樣嘅性格，你哋覺得係好定係唔好？好有道理。多謝清風嘅 kiss， 多謝海虎嘅為你閃耀。聽粵語直播聽得真係舒服，多謝阿伯伯。除咗明星，好少見香港人直播，咁你見我就得㗎啦，還可以。咁其實我嘅家庭都算一般般，但係你哋覺得我嘅性格點樣？其實我想講家庭原因咧係先天嘅，你冇得改嘅。但係咧，你後面經歷過嘅事多咗之後咧，有經驗之後咧，你就會改你成個人嘅性格。係啊，伯伯。點解唔覆啊？你講咗啲咩啊 ？Sorry， 我冇睇到。多謝海虎嘅為你閃耀，多謝海虎，歡迎大家加入粉絲團。你經歷過啲咩？我經歷過好多嘢。我試過，不如同你哋分享下我啦。可能大家會好奇。我咧喺啱啱入中學嘅時候咧，就係俾人針對嘅嗰一種，俾大家孤立嘅嗰一個。大家孤立我嘅原因好簡單，淨係因為我塊面咧係冇表情，所以咧會有好多人鬧我。嗰陣時係好多人鬧我㗎，但係咧我啱開始就好 care 佢哋講嘅説話，係因為我唔笑冇乜表情。佢哋係覺得我高冷啦，其實事實上我係覺得喺學校就應該唔知道應該有啲咩表情咯，因為你啱啱踏入呢間中學，你完全唔知㗎嘛。多謝我海虎，因為你閃耀，多謝海虎。我唔係唔 Q 人哋，係我啱啱入到呢間中學，其實我邊個都唔識三唔識七，你點樣令到我有表情咧？我想講，你點樣令到我有表情喺呢間學校裏邊？係佢哋覺得我係黑面，其實係因為我對一個陌生嘅環境，我係有啲防備心嘅，所以我冇表情。所以嗰段時間咧就好多啲謠言蜚語啦。我係香港嘅 H，冇錯，即係大家會覺得好串啦。咁其實我係冇惡意嘅，我係一啲惡意都冇嘅。咁咧，到咗呢個情況係持續到我 Form 3嘅時候，一直持續到我 Form 3啦。跟住我 Form 4咧。係疫症啊嘛，大家都知疫症啦，即係中四嗰陣時咧，我就中三嘅時候就嘗試去交朋友啦。交朋友其實大家都覺得原來我唔係一個好高冷嘅人，我唔係大家所謂串嘅人，我唔係嗰種人，我只不過係我唔識你，所以咧我唔知應該俾啲咩表情俾你。Anyway， 跟住到咗後面咧就會即係同級嘅朋友啦、friend 啦、同學啦係對我冇乜意見咯，但係咧啲師弟師妹咧或者其他唔識嘅人咧就會鬧人啦。佢哋我唔知乜出於咩原因啦，總之你比賽拎個獎都會過嚟串你兩句，即係講緊你好勁咩？你好叻咩？點解要影相？點解要 po 圖？即係嗰種咯。但係咧，我之前咧就係好 care 大家對我嘅睇法，但係我而家係完全唔 care。你哋知唔知點解？你想唔想點解？有冇人經歷過？我唔係唔識朋友啊，係我唔會同大家講我嘅心事。多謝清風嘅關注。即係你唔識我嘅話咧，我就唔會想同你講嘢，同埋我唔識你。多謝海虎，多謝大家關注，多謝大家，多謝富貴。我出世到依家大學都喺香港。
我冇化妝 baby。Hello 傻瓜瓜，性格題，跟住啦，我後面唔 care 嘅原因係我不嬲都識跳舞咯，但係我到嗰陣中學嘅時候，我一直都冇參加跳舞比賽。跟住咧，我覺得唔得喎，佢哋話咧要咩課外活動喎，跟住我咪同副校長講話我識跳舞啦。跟住咧佢就話不妨你想去表演啦，不如你去比賽啦。跟住話 OK，我試下。咁試完之後，其實大家好似台上台下嘅我好似唔係同一個樣嘅喎，好似咧就變咗個人咯，即係佢哋先會了解到原來喺呢個外表下面嘅我咧係識跳舞嘅，係性格係 OK 嘅，佢哋先會冇咁多廢話講咯。正常都唔會三唔識七對住人笑，係咯。但係佢哋會因為呢個問題嚟講我串咯，跟住就會孤立咯，跟住就會有啲咩匿名軟件啊、secret 啊，周圍罵咧，周圍咧喺度咧戇鳩啊，跟住咧咩依個嗰個啊嗰種咧就好誇張。陳靜琴日好似有一個 Hello 777，多謝助理關注，多謝阿鵬嘅為你閃耀，大家係咪亮緊親密度啊？跟住咧就俾通過自己不斷拎獎啦，打籃球都係拎獎啦，田徑都係拎獎啦。其實我嘅目的淨係得拎獎，淨係得拎獎。係啊，我唔知點樣同佢哋相處，點樣講嘢，我唔知我應該做啲乜嘢。跟住即係我嘅大 account 啦，大 account 本身係冇咁多 fans 噶嘛，咁我又諗緊，不如咧我唔知點樣現實同大家講嘢嘅話，不如我網上同大家傾偈啦。咁我就不斷咁樣播啊，其實我啱開始播都係好少人啊，5個人照講噶。Hello 豆沙包，多謝大家關注。咁我就5個人照講啦，跟住講下原來咧好似冇我諗嘅，即係大家冇我現實。即係網上嘅人咧，冇現實裏邊我見到嘅人咁惡死啦，同埋咁有惡意啦，即係嗰種啦。咁我先開始咧同大家傾偈，明唔明啊？所以咧我就發現，原來同人相處都唔係好難啫，用真心換真心其實幾 OK。你同我傾，我咪同你傾咯，就好似我入粉絲 group 嘅，你入粉絲 group，你哋想同我傾咪同我傾咯，唔想同我傾咪唔同我傾咯，係咪？你唔會聽明㗎，自由行者，我唔係佛山人啊 ，hello。我阿爸同我講咧，心中有佛怕你碌柒喎。唔係啊，其實我嘅直播間，其實我大 account 之前都係好少人啦，都封咗幾百次噶啦，都好多次。好多次，後面咧佢哋係覺得算啦，封極我都唔會改，跟住咧佢就冇再理我啦，同埋可能冇乜流量，跟住後面唔知點解，好似係1日嘅時間，唔係播咗差唔多咧10幾個人咧播咗差唔多1個禮拜先開始2位數，跟住再到3位數，跟住到4位數。你小學嗰陣時多唔多識朋友？唔係啊，我小學嗰陣時好多 friend 㗎。我小學嗰陣時咧，因為校隊多啊嘛，咩跳繩啊、籃球啊、田徑，全部都玩晒，乜玩晒。多謝實力巨足嘅天鵝之夢，多謝。因為嗰陣時都冇咁勁啊，呢個抖音嘅平台。你玩唔玩 game？ 我唔玩 game。之前打王者，但係依家唔打啦。我普通話好好。即係咧，好到你冇辦法相信嘅嗰種，咩追你有乜要求？啱啱先講要對我好咯，對我好，最簡單對我好。就好似呢度直播間有562個人，如果個個都對我一樣嘅話，我應該想去了解邊個咧？我應該去了解邊個？其實你哋如果坐喺我呢個位，你哋都會諗你應該了解邊個？會啊！你終於有天鵝之夢啦！哇！點解斬下阿里8級嘅咁快嘅咁勁？海富對你好，梗係啦。咁好似哇，直播間500幾個人，我成500幾條友喎，企喺我面前應該都成山啦啩。多謝海富嘅天鵝之夢，多謝海富。咁我要了解邊個咧？咁其實有先來後到噶嘛。咁其實呢個道理好簡單。多謝我火鍋嘅 kiss。係啊，我由8、9歲開始跳中國舞，跳到Form 5
方式嚟自學做咗一個劇目出嚟。多謝16歲。返緊大學，我淨係識鬧人嘅，我就唔講落呢句説話。我淨係識鬧人嘅，捉邊係啊！所以我都知道咁多人，我應該捉邊條友仔同我傾偈就好簡單咯。你有燈牌，我咪可能好快咁樣見到你，所以唔出奇啊！就好似碌柒啦，3個愛心我已經見到啦。多謝我火鍋嘅比心兔兔，比心兔兔。Hello 啊！我唔係肇慶嘅，你諗得太多啦。我離肇慶有啲遠，有啲距離。隨便捉一個先，咁我要點名咯，是但捉，我睇下先，捉下邊個先。點指兵兵點到誰人做大兵？就你啦，盧慶峰，就你啦。隨便捉個。Hello 右手邊，係啊，捉你啊！佢哋話是但捉個嘛。Hello 冇名嘅，多謝碌柒嘅關注。佢叫碌柒，我唔係鬧人。Hello Y， 你又嚟啦。Hello ULL， 歡迎加入粉絲團，歡迎大家加入粉絲團。如果中意我嘅話，可以加入粉絲團。我哋俾我咧眼熟你啦，下次就可以歡迎到你啦，知唔知啊？點解你7級粉絲團冇咗嘅？ Hello 我11用戶，點解你要流鼻水嘅？多謝安仔嘅關注。第一有粉絲燈牌咧，我會眼熟嘅，可以即刻歡迎到你。如果唔係我驚我睇唔到你，你會唔開心，知唔知啊？我想大家都開心，開開心心咁樣入我直播間，咁樣開開心心咁樣就〜跟住開開心心咁樣瞓覺。如果係直播睇到我落車啊，大家都開開心心瞓覺，做個好夢，跟住第日準備嚟望我。多謝咕咕咕嘅關注，多謝咕咕咕咕咕咕。你電到我邊度有電你？我冇電你，咁點先吓？溝到我呢個你問下直播間540位朋友，我唔知點樣答呢個問題。都話咗對我好啊，但係你哋追女仔嘅話，就覺得佢靚女嘅咩？你之前關注嘅係那什麼晚？即係我啦，我係你碌柒。Hello 平安幸福期，係咪？咁你覺得我靚女，你咪點入嚟？你覺得我把聲好聽，你咪入嚟聽咯。咁其實你哋唔講嘢，我都唔會講乜嘢㗎，係咪？你哋想同我傾偈，如果我望你，我望唔到你，你又一不斷咁樣 send 出嚟咧，你又唔開心，我又唔開心，你又要俾我鬧。係咪？哦，我都話我真係見唔到你條問題，我唔係唔答你，同埋咧，我如果咧第一眼我冇掃到呢條問題咧，我會直接跳過去咯，跳過去。單純鍾意聽粵語，所以咧，大家喺抖音咁大平台裏邊咧，淨係睇一個粵語主播嘅話咧，我會好開心嘅。再睇覺得溝唔溝到，真係㗎！大家睇我真係會覺得。我會唔會受你溝咁樣，你先會嚟望我嘅咩？真係㗎。Hello 威龍，港女 feel。每晚都咁夜播，都唔一定，有時會早啲，但係咧早咧你哋會嚟見我。Hello Ivan， 唔係 Ivan，Hello Ivan， 你會唔會睇私信？嗱，其實咧我私信全部都會睇，但係咧我會第一眼睇佢正經唔正經啦。如果你唔正經嘅話咧，我睬你都傻，我理你碌柒。但係如果你係正經咁樣講嘢咧，我係會睇啊，我會好真誠咁樣睇，我話唔定仲會覆你添，真㗎。我係學習語嚟，你咁係好叻叻。Hello Ivan，Hello，今日有冇睇煙花？我冇睇，我今日去咗打比賽。係啊 Ivan，我今日去睇比賽。如果咧你哋係想咧同我傾偈嘅話咧，同埋我又眼熟你咧，我係真係會覆你 DM， 我真係會覆你噶。但係如果咧你係嗰啲愛意滿滿啊，又好似翻到我中學嗰陣時嘅時候咧，我真係理到你碌柒拉黑，我唔拉黑你都唔錯。真係我唔拉黑你都唔錯，真噶，我唔呃人嘅。其實咧，主唔主動私信咧係要睇你講啲乜嘢咯。反正我唔正經，啪啪啪，我打你啊！其實香港人唔係討厭內地人咯，我覺得你冇禮貌梗係憎你噶，就好似你搭輕鐵，你搭地鐵，你見到個位，你本身諗住坐低噶啦，人哋一個 pat pat 死過嚟之後坐低，你唔會好嬲嘅咩？咁其實大家即係咁樣。其他我就唔知點樣講啦，有啲敏感啊，呢個問題咧就到呢度 anyway 結束。咩啊？木級到即係咩啊？借住2點講內你。
愛你愛你愛你。我話榴蓮蓮，你仲唔瞓覺？你平時唔係好早瞓嘅咩？冇錯，冇錯。你尊重我，你 respect 我，咪 respect 你咯。好簡單啫嘛，好簡單，呢條問題超簡單。Hello 你們我們，多謝關注，多謝破碎的夢嘅關注，多謝好努力嘅關注，多謝大家嘅關注。如果咧你睇到一個靚女靚仔，你第一眼係覺得我配唔配得上你咧，就好奇怪啦。呢個問題就好奇怪，你唔試你點知咧？就好似你見到一個項目揾錢嘅，你又唔夠膽試，你覺得我得唔得？你唔覺得呢條問題好得意咩？起床啦，食宵夜嘅老細。Hello，多謝 C330嘅關注。其實你直播靚過片，個個都係咁樣講。我真係唔上鏡，我完全唔上鏡。反正盡量冇 OK 呢個，所以我話會再睇。所以多謝阿柏嘅蝴蝶仙子。點解你咁靚女？阿媽生得好，阿媽生得好。自卑心作祟，唔好自卑啦！我想講之前嘅我都超自卑啊，搞到我自己咧身材焦慮、容貌焦慮，其實乜柒用都冇咯。你知你自卑嚟咧，你傷嘅都係你自己，屋企人都會為你擔心。我覺得呢件事係好衰嘅，自卑呢個詞係好衰嘅。你自卑，你不如自信，你改翻個字咧，你就會有一個唔同嘅人生。出咗死都可以啫，咁快就去到，係咯。喺香港行街會唔會自卑？梗係唔會啦，幾靚女，我就會諗自己超靚女，超級無敵靚女，所以咧就會行到街度有人加我 IG 會開心，冇人加我 IG 我都會開心，因為今日出咗嚟行街。人咧要自信，人咧要自信。所以太靚女而冇人溝。哇！你點知嘅？個個都以為我好多仔，以為我好鬼多仔。其實咧，我完全唔知嗰個人係邊個咯，好搞笑呢件事。好搞笑，個個都以為好多人溝，但係其實咧，佢講嘅人我一個都唔識，我都唔知嗰個人喺邊。真係要自信啊！呢兩個字咧，淨係爭咗一個。呢兩個詞語咧，淨係爭一個字，但係一個天一個地，大家自己揀，想要天定係想要地啊嗱！一個係冇上限嘅，一個咧嗰個界限就擺喺呢度噶，就真係擺喺度噶。你如果自信嘅話咧，你嗰個咧邊界係唔同啲噶，係真係唔同啲噶。Hello so nice。一個咧係上限，係冇上限；一個咧上限就擺喺呢度啦，真係擺喺呢度啦，冇得再多，冇得再多。香港用 IG 定係 Facebook 都有咯，但係依家咧流行 IG、Facebook 就少啲嘅。如果係我嘅話咧，因為我都有 Facebook，我都有 IG，但係我自己睇 IG 睇得多。放一日 one day 啊，所以咪話聽日要翻學，你今日要翻學。去邊度玩？我邊度都冇得玩，喺香港讀書，繼續讀書。玩唔玩美術 ？WX 玩？真係啊 W。我睇 YouTube 咧，會睇咧數學啲。之前咧中學係睇數學嗰啲咧網課啊。不過香港真係冇乜嘢好玩，真啊 ！Hello 啊，文華華都係關注。放白日都唔知去邊度好，周街都係人。我寧願喺屋企瞓覺，我真係寧願喺屋企瞓覺。我香港嗰邊聽朋友講，聖誕放一個禮拜假係真定假？真嘅。我諗住瞓3日假。嗱咧，我同你哋講，我啱啱就講呢個思想嘅問題。如果咧你第一句説話已經好冒犯我啦，同埋咧由呢個老母嗰個老母嗰種咧，弱唔弱嗰種咧，我真係想兩巴掌一個兜包就升你上天花板，我真係想鬧人。但係咧，我會克制跟住拉黑你。但係如果咧你同我講你嘅心事嘅話，我真係會答你，我真係會答你嘅。但係咧你係好充滿惡意嗰種咧，你就死，你由得你死去邊啊？真係由得你啦，我冇辦法幫唔到你。真係咁多人喺出邊咧，不如喺屋企等佢哋咧玩完之後揾飽啦，之後咧你再出去玩又唔使逼，係咪？
點樣同你開場白？點樣同我開場白？有心事就講心事咯，冇乜心事 say 個 hi。係啊，喺Hong Kong，冇錯。係啊，你知唔知第一句咧？DLLM 啊，嗰啲咧即係咧語音輸入嗰種 DLLM 啊，唔係呢啲打嘅咁文明咁樣同你講嘅英文字母 DLLM 啊，唔係啊，佢咧係直情就係嗰種啊，一係咧就成大段都係鬧人嘅，我真係有收過呢種，但係我唔會覆佢咯，我都唔知為乜你問我為乜，我好難答到你。因為你如果真係同我 friend 嘅話，你會發現好多嘢講，喺粉絲嗰度都好多嘢講，除非咧佢係太早。Hello， 都係關注，都係成我會關注。我唔會咯，因為咧我係唔會俾到佢有答我説話嘅機會，即係同我講嘢嘅機會，我唔會俾佢咯。真係咩？真係我嘅收好貴咩？咁我而家收一個俾我先啊！可唔可以而家俾我一個？跟住我就會好開心噶。你幾高166？我中意你要點樣表白？咁你中意人有原因噶嘛？你要講你點解中意佢噶嘛？你除非你哋啱啱識第一日你一見鍾情啦，咁我幫唔到你啦。你冇可能話咧，我見你一見如故，你隻眼好大，你個鼻好細，你好小巧，你好溫柔，咁你冇理由咁樣噶嘛？一見鍾情真係啊！一人一個小心心掟下我真係有啲攰。我叫咩名？大家叫我咩咩？我冇紋身喎，你搞錯啦！多謝火鍋嘅小心，多謝天藍嘅小心心，多謝小心心。咩話？你中意咩？你中意我咩？我講唔會啊，海富咁好人，多謝火鍋。Hi LL 做咩 ？call 我咩事？喺度咩喺度咩事？多謝 VIN 嘅星光星辰，多謝。我就係第一次見到你最中意上嚟嘅啦。咁其實有緣㗎嘛，我把聲好聽，所以你咪中意聽我咯。所以你下次都會嚟聽我把聲㗎嘛，係咪？就係相信見識起意。人咧有咧心理性中意咧係好重要。我唔知大家咧有冇聽講咧拍拖咧有一個咧係心理性中意加埋心理性中意，有冇發現？有冇聽過？即係咧你個身體咧會早過你個心話俾你知你中唔中意依個人咯。我有聽講過，係咪啊？係咪啊？即係咧，你嘅身體反應會話俾你知咧，你自己係咪對佢有感覺咯？生理同埋心理，冇錯，呢兩個加埋一齊就係絕殺，真係絕殺。Hello，歡迎開玩笑。所以咧，佢會第一個話俾你知，你係咪真係最誠實嘅？大家真係可以去睇下咧，心理性中意同埋生理性同埋心理性中意呢兩件事，拍埋一齊咧，絕殺啊！絕殺！咁其實咧，嗰個女仔咧，喺人哋面前幾衰幾唔得都冇用㗎啦。喺你呢度咧，簡直就係你嘅女神白月光啊，黑玫瑰啊，紅玫瑰嗰種存在，明唔明啊？我都相信一見鍾情啊！就好似咧，你第一次碌到我，你哋可能會好中意我，同我表白，我覺得好。Anyway， 呢件事係我可以接受嘅。你兩個都中意，你梗係戀愛腦啦！你恨唔得咧，成日黐埋佢咯。Hello，空白㗎，歡迎你，謝謝你關注。吸引力係先吸引力之後咧，先到心理中意同埋心理中意呢樣件事。你係咪戀愛腦？我覺得我自己唔係，但係我家姐話我係啦，我唔知點解。因為咧，如果我中意一個男明星或者咩咧，我係會捨得掟錢咯，我會捨得㗎。咁做你條問題係咪要身體好？哇！你呢條問題我點樣答你啊？哇！我點樣答你啊？哇！梗係啦，CAS。你真聰明。早唞啊！大家咧，如果咧頂唔順就瞓覺覺豬啦，瞓覺豬我哋仲有機會再見啦。如果你咧有關注我哋下次都會再見。Hello WAN， 你聽唔明咧就尊重。多謝阿鵬 kiss。一見鍾情係一味兩仔一味兩你，唔係咯，都話有時咧有種係 feel 嚟嘅咯，唔一定係
靚仔靚女都話感覺啊嘛，而家咪有嗰種比我隻眼更先中意你嘅係我嘅磁場定係感覺？你家姐有冇玩抖音開直播？我點解要答你呢條問題？同我直播有冇關係？同我傾嘅有冇關係？都係用戶嘅關注，都係明神嘅關注。係咪啊？咁其實你就好似咧，哇！呢度我而家咧同你哋見面，我面前咧坐住成500幾條友，我點樣第一眼鎖定咧？呢個咪叫吸引力咯，磁場咯。你教下我講下粵語 O 唔 OK？交學費我就教你。就好似咧，你哋開講座睇表演咧，第一眼哇有靚女啊！咁其實唔一定係因為佢，可能咧佢隔離有更加多嘅靚女，但係咧你就係覺得佢啱眼緣咯。咁又唔係喎，咁真係唔係喎，係咪啊？咁其實咧，可能你中意嗰個演員啊，或者跳舞嘅女仔啊，佢唔一定係呢裏邊最靚噶嘛。咁台下肯定仲有更加多嘅人睇其他嘅嗰種表演嘉賓都唔一定嘅。基因識咯，所以好多靚仔靚女都唔靚。咁所以佢係靚仔定係靚女？所以佢靚唔靚？所以佢靚唔靚？你好啊，二石 H， 咁容易聽講完。哇！你哋咧知道就好啦，咁我就唔使講咁多啦。Hello 檸檬茶，你可以中意我，但係唔好愛上我。你係渣男，好多靚女嘅男朋友都唔靚。Bingo！我同你講啊，我碌到咧嗰啲咧靚仔靚女嘅嗰種一齊嘅咧，我就會咧點推介，因為太爽。你好啊，你好啊，空白嘅。我係香港，所以睇你直播有啲有趣，唔使瞓。要瞓覺梗係要瞓㗎啦。你可以關注咗我之後咧，加入粉絲團，跟住咧入粉絲 group，Hello N5027，跟住咧你下一次咧就會知道幾時直播，你就可以翻嚟啦。你得閒你就翻嚟，就咁樣咯。因為你入咗粉絲 group 咧係一定記得你嘅，我一定記得嘅。166，點解唔加阿 Jackie？我報你個名出嚟，叫佢 search 你㗎啦。有獨特嘅美音，所以一聽就知係香港。靚仔靚女好易分手，點解好易分手？點解啊？又唔定嘅，都話咗有種咧係想結婚所以拍拖，有一種咧淨係想體驗拍拖嘅感覺。呢兩件事嚟嘅。講嘢好快，因為我想快啲結束呢個話題之後跳翻去下一個，因為咧等陣咧就會有人唔開心同我講話，點解你唔覆我 ？Hello P.O. 我想講咧，拍拖安全感好重要咯。除非咧你好靚仔啦，佢嗰個男仔做直播揾錢嘅，嗰個女仔做直播揾錢嘅，咁你哋就要睇下兩個人夾唔夾啦。我覺得呢啲咧就有啲難度嘅，真係有啲難度嘅。我係驚大家咧為情所傷咧，到時咧真係頂唔順啊，跟住咧過嚟又唔揾我，自己諗唔開啦，傻豬豬，我就唔好啦，係咪？大家咧唔開心咧，遇到啲咩問題可以同我講下嘅，我可以做大家嘅心事站。咁前提係我要眼熟你喎，我真係一定要眼熟你。如果唔係，我真係可能睇唔到你。Hello LVU 都唔一定嘅，但係好多女仔都想個有錢嘅靚仔妹做飯食。咁我就好似啱啱又跳翻轉啱開始我講噶啦。咁佢一個人都過得好好嘅話，咁點解要兩個人啊？咁如果我唔係嗱，你哋記得一句説話，我而家咧就話俾你知，1+1咧要等於2。先係 good 嘅拍拖或者結婚，但係如果咧1+1嘅話又等於1，甚至係0，咁你不如唔好拍拖，唔好結婚，一個人都幾好啊。反正咧大家都而家呢個社會又唔係話咩封建社會，係咪大家都係好 open 嘅？即係咁樣咯。大家應該想知我講咩啊？1+1大於2，或者等於2。2+2就等於2，咁醒目㗎爸爸，而家又知道出嚟講嘢。1+1等於1.5，咁就平平淡淡咯。
其實我都追求平淡。依家知道講嘢啊，其實都唔係非黑即白，唔係一定靚仔但冇錢，或者好醜但有錢，冇錯。睇自己嘅 feel，因為我都喺香港。1+1就等於22，2+2就等於24，係咪啊？零式。1+1得3，咁你又好衰啊！你1+1加3，1+1得3嘅話，你咁真係好衰啊！好衰啊！那很壞啦。冇錯，1+1大於2，甚至咧其實等於2咧都算平淡嘛，1.5更加平淡啦。咁其實咧1+1大於2咧就係 very good。你唔好話拍拖啦，結婚啊，一世啊，白頭偕老啊，咁冇問題嘅。多謝環球旅人，歡迎環球旅人加粉絲團。阿姨咪收咗皮啦咩？咁我唔知啊。總之我中學嗰陣時成日碌到1+2等於22，個喺度唱，個喺度唱，教梗係咪哲學啦？大家咧有煩惱，咁我咧作為啦，大家可能中意嘅一個主播咧，就同大家分析一下，因為我哋嘅角度唔同啊嘛，我哋嘅角度應該唔同嘅。我冇唔理你嗱，唔好唔開心，唔好唔開心。情事得多嚟學習粵語，歡迎你來咯！香港國慶放假係啊！你依家仲喺讀緊書，到時出嚟工作社會就會變得更加現實。我覺得我算成熟嗰種咯，不嬲都成熟過嘅人。冇錯啊，Sunny，多謝炮同基地嘅關注。Hello， 得啦，我要瞓覺啦。Hello，唔係，呸。Good night 啊，清風，下次見。資本真係犀利，阿姨都可以噴紅，仲有飛刀。你講咗我就想笑，就笑死。我以為我喺度做發夢，我都瞓覺，我仲未完成 KPL。我今日同大家傾偈傾咗咁多，一鋪片都未打，仲未完成 KPL，真係死啦！等陣通頂知錯。你之前你有冇放假做 part time？ 有，但係你哋估下我做嘅 part time 係乜嘢？你估下？估到冇獎，但係可以分享一下我嘅故事。我有試過餐廳，我有試過 BBQ 做搬台嘅，唔係搬菜嗰種啊，上菜嗰種。我冇做七仔，上菜嗰種咧，每日咧喺度等嗰個咧燒烤嗰個咧擺入去個盤啦，跟住咧就套個袋啦，跟住咧加啲調料啦，跟住搬咗去嗰度。model 都有做過，但係咧我做嘅 model 係屬於冇錢嘅 model。冇錢嘅 model 即係互免咯，即係佢唔收我嘅攝影費，我唔收佢嘅 model 費，即係咁樣。part time 抖音主播梗唔係啦，我想講咧，我做抖音主播餓死啦，真係餓死啦。M 記妹妹，我未做 M 記妹妹。都有接過市嘅廣告，算推廣唔算廣告，因為我唔係嗰種呢種啊嘛，我唔係呢種啊嘛，我冇呢種，我冇咁大牌咯，我想講，我冇咁大牌。多謝漢堡包，多謝。你估下2、3、4喺依附近。大陸人淨係會喺賣嘢嘅時候先會有主播咁活潑，咁其實咧，大家鍾意我有原因㗎嘛，大家有心事可以同我講啊嘛，我眼熟你，我咪即刻覆你咯，即刻就覆你。你唔開心，你有啲咩情況嘅，或者你搞唔明啊？呢個女仔想點咩？你可以問下我嘅，雖然我自己都傻傻地，但係呢個可以分析一下。我唔帶貨，我唔夠膽帶貨，我驚大家咧就好似咧，我話做餅乾俾大家作為粉絲福利，我驚大家咧屙肚咧過嚟揾我數入我數，我好衰啊！大家去睇醫生揾我數，哇！本身就貼錢，更加貼錢啊！Hello 無國界癲佬，多謝關注。LL 條女話丁克點算？冇得算喎，咁你就淨係可以你一係你都丁克，一係你就因為你其實呢條問題都有啲敏感。點解冇人碌熱氣球？我估都住天水圍。
多謝偉仔嘅關注 ，Hello 偉仔，唔使客氣，好傷心分手咗，唔好傷心啦，分手有乜好傷心啊？咁其實咧，你到嗱示愛過程，即係咧，你哋喺一段短暫或者好長期嘅戀愛裏邊，你哋覺得你哋結束咗，你真係唔係咪好合適喎？咁其實你嗱及時止損，明唔明啊？即係咧，唔好令到自己付出得太多，都唔好令自己嘅情緒咧發泄得太快。咁其實係好事嚟嘅，喺一段短嘅或者長嘅戀愛裏邊。咁你都唔想你結咗婚之後唔幸福噶嘛？咁你都唔想你揀嘅人唔係你自己心目中嘅最佳理想型噶嘛？係咪？理想型。對唔住，而家講嘢太快啦。多謝 LL 嘅兔耳仔。其實多年後翻轉頭覺得依家分手都係小事，真啊！而家分手好小事啫嘛，示愛過程啊嘛。咁其實大家咩快餐式戀愛，個個都話我唔想拍啲咩快餐式戀愛。咁其實個個都快餐式戀愛噶啦，依家家下。多謝我 LL 嘅女神花環，好豁達，我不嬲都好豁達，我係一個好傾得嘅人。如果你想同我傾嘅話，係啊，牛。時間會治愈一切，無論你過去係點樣樣嘅，同埋咧你。等你過咗依段唔開心嘅時間之後，你會發現其實冇人 care 你嘅過去咯。佢哋淨會 care 依家我見到嘅你，我識嘅你。多謝火鍋嘅閃耀星星，多謝火鍋 BB。因為咧，我講嘢講得快咧，我已經棘住。多謝梁哥嘅人氣票，多謝天若有情嘅人氣票。因為我經歷過大家可能都經歷過嘅事。即係大家咧某一個階段經歷過嘅事，我應該都經歷得差唔多㗎啦。只要淨係得你自己會 care 你自己咯，所以你自卑同埋自信係冇人會在意你咯。你哋後面你哋自己都話啦，出咗社會之後你會更加現實。咁其實點解咧？你自己諗下點解咧？點解咧？應承我唔好咁快應承佢，我大樂透就嚟開啦。即係咩嚟㗎？大樂透是什麼？可唔可以講啊？唔好封我喎。多謝阿佳嘅分享。原來係彩票。咁祝你哋咧買彩票咧，6合彩咧跑馬咧中100萬，跟住咧分我少少就得㗎啦。我唔多，我要1000，要2000，一個嘉年華就得㗎啦。我一點都不那個什麼的，分我少少就得㗎啦。嗱，祝大家咧跑馬咧6合彩咧咩大樂透啊，全部中晒，冚唪唥中晒佢。最好咧就呢度嘅450個人個個評分，個個都中。一人分我少少，一人分我少少。好好學習啊！大家跟住好好學粵語啊！呢個學問有啲長，這個水溫很長的。你哋有排學，就好似我啱開始學普通話咁樣咧，逐個字咁樣讀咧，想去理解下佢嗰個簡體字講緊啲乜咧。所以咧睇下我自己都睇得明簡體字啊！你哋覺得神唔神奇啦？超神奇！多謝天若有情嘅 kiss kiss。你香港中過1萬，哇！你算準咗，中咗嘅話要你呢個直播間嘅頭睇到手機都求接，希望大家個個都中100萬、500萬、800萬都可以啊，2000萬都可以啊！你唔好叫我估號碼，琴日咧1到10咧，我估咗9次，我估咗8次先中。沒錯。真係好慶幸我馬來西亞識講中文同埋粵語同一樣。我係你隔離，我喺香港。哇！你就好似呢個都覺得咧有好多仔，但係咧我真係唔知喺邊咯。咁仲好明燈，我今晚都中800，哇！恭喜發達，恭喜發達，恭喜大家發達！聽日打麻雀贏2000就 OK 啦，一定嘅，一定會嘅。
唔好2000啦，不如5000啦，多啲啦。多謝天若有情嘅 kiss kiss， 多謝天若有情，多謝多謝。我把聲。佢話打麻雀，咁我梗係跟住佢講打麻雀㗎啦，唔通我突然之間話打馬屌，佢鬼知道我講緊啲乜咩？係咪？你會發達嘅，多謝火鍋嘅天狼之夢，多謝多謝火鍋，多謝 VIN 嘅為你閃耀，多謝世界爭我一個初戀嘅小心心。食乜撚？呸！對唔住，食乜煙啊？都話今日打比賽冷氣吹得多啦。我琴日把聲唔係咁樣嘅，琴日有睇我直播嘅小朋友就知嘅。多謝 VIN 嘅為你閃耀，我飲咗好多水，飲咗2支水啦。多謝 W 嘅小心心。對唔住，佢啱啱講咗一句我唔中意聽嘅説話。我道歉，我道歉，我道歉，唔好鬧我。我道歉，我道歉。打籃球比賽啊，今日。嗱，呢個咧就係咧呢啲衰衰啊，幾米食飯一次呢啲咧就咧我唔知點樣答你啊。我唔會啊，大家知我好溫柔嘅，同大家傾咗咁耐，你唔會覺得我講一句説話你就唔中意我嘅，好？睇到啦，睇到啲咩？我打籃球，Ivan，多謝大家關注。嗱，我今日報到超時啦，但係我嘅業績仲未完成，我哋去打2鋪 PK， 跟住我就落車啦。多謝 Ivan kiss kiss。我好溫柔啊！噓，爹哋返嚟啦！我要落咗車，我先睇到私信。你幾高？我1.66米。爹哋返嚟啦！我要安靜少少。我唔係明星，我唔係明星。咩？你食飯唔係按次，即係咩嚟㗎？你逐個字咁樣打出嚟咧，我個字都識讀，但係我唔知你講乜嘢。係啊。同你打 P 嘅女仔會唔會歧視你唔識講普通話？我冇呢個煩惱，你知唔知點解？因為我識普通話。因為我識普通話，所以我唔驚。我唔驚佢會唔會 care 我講啲乜嘢。唔係咯，佢會問我點解仲唔瞓咯？係咯。好啊，啱啱係咪話打2鋪 PK， 跟住我就落車？大家幫我完成一下今日嘅 KPL， 我就走佬啦。我今日嘅首勝好似都未打，同大家傾咗2粒鐘定3粒鐘，我唔記得咗啦。佢係啊，佢啱啱食完宵夜，佢鍾意咧食完宵夜跟住返屋企，因為佢知我唔會食嘅，因為我減肥。你問翻佢點解琴日先返？我琴日問咗佢呢條問題，我琴日都係好夜先返。PK 0分係乜感覺啊？死一樣嘅感覺。你未定段，我好似冇段位啊，我唔知。我唔係廣州嘅。我減肥啊！我呢排肥咗6斤。多謝亦入嘅天鵝之夢。係啊，打咗2鋪，今日打首勝。到咗 KPL 我即刻落車。啊！要打3場先有段位。啊！咁我唔知啦，唔理啦。反正咧，而家係好夜啦。我哋打咗2鋪之後咧，大家亮咗粉絲燈牌嘅就快啲亮，跟住咧落車就入粉絲 group，跟住咧我就同大家講 good night，跟住我哋就睇下幾時播，之後咧我哋再見。好，今日1號。死啦！101號。哦係喎，我冇段位喎，我唔記得咗啦。good night 啊 ，good night。你好。好，我換一個主播，你的那個有點響，好嘈，嚇親我。係我嘅手機有問題定係咩？自己突然之間咁嘈嘅？頭髮都要拗爛啦。2號啦，今日2號啦，係咩？我冇印象，我對2號冇乜印象。
我哋玩啲咩咧？戴耳機就好啦，真係㗎，我試下先。係啊，唔知點解咁大聲嘅，我戴下 AirPod。你好，你好，主播。你好，我們怎麼玩嗎？你定吧，主播。那就結束盲盒吧，可以嗎？好的呢。歡迎蘭總。咦，有個 AirPod 仲未打開嘅，依家有 double，有 double，因為咧對面唔一定聽得明普通話，咪聽得明粵語噶嘛，咁你梗係要同佢講普通話噶啦，如果唔係嘅話點樣溝通啊？多謝海虎嘅星光星山，多謝海虎，多謝海虎，一完成 KP 我即刻落車，我馬上落車，我落車比邊個都快，我同你講，我快啲落車，我聽日就可以早啲播。多謝我火鍋 BB 嘅熱氣球，多謝 iPhone 嘅掌上明珠，多謝我 iPhone BB。我今日我有冇瘦成？有冇瘦成？如果有嘅話咧，我就唔使打後面嗰兩鋪啦，係咪啊？多謝 Love You 嘅 Kiss。佢識多國語言，我識中國嘅語言，其他嘅我唔識。我哋今日你唔係話要打3鋪先有段位嘅咩？咁我哋就有嗰個段位就差唔多可以走噶啦，我就完成啦。點都要打3場，只要佢唔偷我家就 OK 啦。只要佢唔偷我家就 OK 啦。等我陣間我戴下個 AirPod 先，出得乜嘅？我返嚟啦，我戴完 AirPod 咯。你哋覺得呢把聲好唔好聽？唔好聽嘅即刻同我講，我即刻教下佢，得唔得？多謝 Love You 嘅小心心，多謝 Love You， 多謝 iPhone， 多謝海虎，多謝海虎。OK， 同我啱啱講嘢有冇分別？多謝阿鵬，多謝火烏，我哋仲爭6個，多謝狂人莫，多謝獸醫嘅小心心，多謝大家嘅眾籌飛，多謝大家幫我過助力值。係啊，我就係知咧打 PK 會甩好多人，所以咧我就趁大家咧對拍拖啊呢啲事有迷茫啊，男女朋友之間嘅嗰啲問題咧，就打 PK 之前快啲講完，因為咧我一打 PK 咧留低嘅淨係得我嘅真愛粉，我就可以偷偷地同你哋講秘密。多謝星野嘅小心心，多謝梁哥嘅玫瑰花，我哋仲爭2個 baby 獎，多謝多謝 LO， 多謝叮鈴框嘅小心心，多謝 LO 嘅玫瑰花，多謝 Hello 奕豪，你嚟得咁晏嘅今日，多謝獸醫嘅鮮花，我個口水有啲乾。快啲關注一下今日嘅呢啲。我而家先發現 iPhone 你冇關注我。多謝我 iPhone 嘅波子，對唔住，我調一下啱啱講嘅説話，對唔住。我發現你冇關注我，啱啱話想 upfollow 你啊，我發現咗。多謝海虎 BB 嘅波子一架，我今日要揸波子落車，有啲 happy，快樂，太快樂啦！揸波子落車係唔同啲嘅。多謝 iPhone 嘅波子。唔好啦，我都 upfollow 你啦，點解要回水啊？我唔要啊！你唔夠快，點樣唔夠快啊？好快啊！唔係大佬多啊，係鍾意我嘅 baby 好多。我鍾意嘅人都冇可能，啲 iPhone 嚟噶嘛，冇錯，我應該冇讀錯。嗱，反水，梗係唔反水啦。我冇多謝錯人啊，海虎，我冇啊，我沒有，你不要說我，我冇啊，我啱啱唔係，我係話我關注你，我唔係話多謝波子，我係話我 upfollow 你，你聽錯咗咩啊？佢聽錯咗啊！
唔係啊，我話多謝 iPhone，跟住我多謝到一半之後，我 upload 咗海虎，因為佢8級燈牌。對唔住 iPhone，你原諒我，求你啦，please，求求你了，你原諒我吧，求求你了，baby baby baby lucky lucky lucky，一定啊，關注我一定都會超級 lucky，梗係波子啦，揸住波子落車㗎嘛，佢破實喎，擦邊打擦邊波。你好，你好，你好，你說吧。你帶個特效就好了。你睇這個吧，可以嗎？好的，主播再見。只能你回水。我咧而家咧淨係播俾我嘅真愛粉睇嘅，你唔想睇咧你就躝出去，因為我啱啱已經講咗好多好多說話啦，好嘢都講完啦，衰嘅嘢都講完啦，你依家先嚟講我咧，你就好似個腦有問題咧，有啲 O N 九啦吓。你冇等級咧，你呢度咧喺呢度你都講唔到說話，我想講。O N 九，對唔住，真係有啲 O N 九。我啱啱咧好話咧衰話咧都講晒啦，再過嚟鬧我，個腦有問題，出去醫。佢已經俾我踢咗出去啦，真係浪費我口水。我想講咧，同佢哋傾偈咧，已經飲空咗2支水，我已經飲空咗2支水啦。今日要剪管，我就可以快啲落車。剪去了。你好。你好。我們聽票多的。好，那就結尾盲盒吧。真係啊！我想講咧，好話咧、衰話咧，冚唪唥講晒啦。跟住咧過嚟鬧我咧，我就一定會 D 你2句噶啦，一定嘅。多謝我火火 B B 嘅熱氣球，多謝火火 B B 嘅熱氣球，有 double 嘅，而家 double，多謝 VIM B B 嘅理髮圖，嚇親我你嘅理髮圖。多謝我 iPhone B B 嘅波子一架，又係紅色嘅波子，又可以揸住波子落車。真係啊，有啲鉗，會成個人都有啲鉗。多謝 iPhone B B 嘅波子，多謝火鍋 B B 嘅熱氣球，多謝多謝。一定要入我粉絲 group，一定。其實咧，真係冇人好奇嗰個魔術係乜嘅咩？你哋真係好鍾意喎，嗰個魔術你真係好鍾意啊！你超鍾意啊！我今日揸一鋪一個波子落車，一鋪一個波子。我今日係幸福嘅女人。我要做一世幸福嘅女人。我同你講，我仲有一個細細 I 咧，係咧偷窺人哋用㗎。我咧就成日咧係屬於偷睇你哋嘅偷睇你哋嘅網頁，跟住喺度諗緊，你平時會睇啲咩？我好想同你打籃球。好啊，狂人冇瞓覺啊，可以入我嘅粉絲 group。下一次咧嚟咗咧，同我講咧，唔係喎，你已經有燈牌啦，我一定會記得你嘅。多謝阿夏嘅小心心，我哋估下呢個助力值。8日直唔直播？唔直播8日要返學。好想同你打一場友誼賽。你講到呢個想笑，多謝逆學 B B 嘅小心心。梗係睇靚女，我都中意睇靚女咯。你點知啊？我呢排咧喺度學新舞，都係逆學，都係海虎。我呢排咧去睇啲女主播啊，佢哋喺度錄嗰個咩楚黑黐肩，唔好呃我啊，我會記得噶，我真係會記得噶。你咧呃我咧畫大餅咧，我全部都會記得噶。嗱，我已經 upfollow 你咧，你應該知咩事噶啦。我唔係得每日夜晚先可以嚟學粵語，梗係啦。下次不知幾時會有時嘅。Hello，多謝星星嘅鮮花，多謝星星。估下佢可唔可以破百？我估應該可以啩，但係咧
好似係我哋呢邊嘅 BB 去咗對面，VIN 去咗對面，隨緣有緣自會相見。多謝 LL BB 嘅熱氣球，謝謝 LL 寶寶嘅熱氣球，謝謝 J 嘅小星星。我看到了，我睇到啦，我多謝 LL BB 又換翻粵語。我知 LL 一定係唔想切換，所以咧又要切翻嚟。送你100個 kiss， 就唔冚嘴啦！多謝彤嘅關注，多謝長腿老頭嘅關注，好唔容易可以聽得明，一定啊！我哋一定會再見嘅。哦，我知啦，原來 iPhone 係幫我量緊個波子嘅展冠。多謝 LL 嘅熱氣球，3個熱氣球，謝謝 LL 嘅熱氣球，謝謝一可，謝謝中意，謝謝一可。又喺度轉，多謝 iPhone 嘅禮花筒，多謝大家幫我點展冠 ，I love you，love you， 我要感動到喊啦！多謝 iPhone BB， 多謝亦可，多謝我 LL BB， 多謝 LL。竟然多謝亦可要為你閃耀，多謝亦可，多謝。靚唔靚仔？梗係靚仔啦！我哋可唔可以打大波住？多謝 iPhone 幫我點亮我嘅展冠，多謝 iPhone， 多謝亦可，多謝 LL， 多謝 BB， 謝謝我寶寶我張展冠。多謝 iPhone 嘅玫瑰花，多謝 iPhone，I love you。我又有展冠啦，多謝 iPhone BB。歡迎 PAN 加入粉絲團，歡迎 PAN hello 住，仲有11秒。多謝我 iPhone BB， 愛你哦！多謝 LL， 都係要多謝我嘅 LL 嘅熱氣球，叫佢帶個表情包算啦，因為係我哋嘅 VIN BB 去咗對面。主播你帶個特效就可以了。Hello 啊，英雄哥，多謝關注。Hello 有新嘅夢。好的，主播再見。我點樣？爭啲腿，我冇見到，真係㗎，我真係冇見到。真的嗎？我幾時有段位啊？點解幾時有？幾時有段位屈機？我想講呢，冇遇到你哋，今日冇遇到你哋之前，我就係咁樣嘅狀態，打10鋪輸10鋪。今日係幸福嘅 BB。嗨 Hello，有沒有玩一把嗎？可以，咱們怎麼玩？結尾盲盒吧。哦，未夠鐘啊 ，BB， 等陣先。好。那過程咱們站着。好。火鍋 BB 嘅熱氣球快咗，太快啦！佢重新聯絡啦。謝謝我蟹虎寶寶，唔係，謝謝多謝火鍋 BB， 多謝火鍋 BB， 多謝 VIN BB， 多謝 iPhone， 多謝大家，多謝大家，多謝 LL 嘅波子，多謝 LL， 對面上咗個咩啊？9日啊！哇，又幸福啦！我唔係，我係播得太快。我想講你提醒咗對面6連勝。多謝火鍋 BB 嘅熱氣球，謝謝火鍋寶寶嘅熱氣球。多謝 VIN BB 嘅星光真愛，謝謝 VIN 寶寶嘅星光真愛。多謝 iPhone 嘅花開一束花開。多謝 LL BB 嘅波子。stop！ 我哋理智啲，我哋等陣咧過咗個加成之後，打喺加成上面，好冇？我哋唔好嘥我哋嘅所有飛啊！而家多謝 L BB 嘅波子，多謝星嘅 BB 嘅粉絲燈牌，好似打唔贏，有實力，對面有實力，對面有一個17級嘅燈牌。我哋依家咧，由依家開始
Hello 啊，呢個公兩個公，多謝 LBB 嘅波子一架，我今日呢鋪又可以坐住波子落車，多謝大家幫我點展館。嗱，而家咧我哋將呢個加成打完佢，我哋而家爭，哇！呢個咁多，我哋要2個波子先可以過呢個 PK 值，我真要